大家好啊，我係黃天南師傅。今日咧就同大家分享下咧呢個丙午年嘅風水點樣做佈局。丙午年咧就係由2月4號嘅凌晨4點1分開始嘅，喺嗰段時間咧就開始立春，立咗春之後咧就進入咗呢個馬年。喺呢個馬年咧，最好嘅方位咧就係東南位嘅。呢個九子星咧，呢個九子喜慶星咧就飛咗入去呢個東南方。啊，東南屬木，咁呢個九子就屬火，咁啊木生火就生旺咗呢個嘅喜慶星嘅。啊，咁呢個成個家宅裏面咧最吉嗰個位咧就係呢個東南位啦。啊，喺明年咁咧就可以咧就係擺一啲嘅凍水擺件喺度咧，就可以催旺嗰個方位咧，同埋使到全屋個吉氣都係流通嘅。咁如果想聚財嘅話咧，就可以擺啲聚寶盤咧。啊，最好就係紅色嘅聚寶盤啊。咁由於嗰個方位咧就係木咧就係生火就泄咗個木嘅，咁所以最好擺翻啲嘅木擺翻啲嘅樹喺度。咁九咧九子星亦都係個喜慶星咧，就可以喺個方位嗰度咧擺啲嘅七星陣啊，擺啲嘅馬路啊，咁擺啲紫晶啊，或者擺啲九七紫晶七星陣啊，咁又可以催旺嗰個嘅桃花嘅。咁另外個吉位咧就喺中宮，呢個100呢個貪狼星咧就飛咗入去中宮。咁呢個100貪狼星咧就代表呢個偏財啊、人際桃花嘅。咁啊飛咗去中宮。咁但係中宮咧就屬土100咧就係屬呢個水，咁啊土克水嘅。咁我哋點樣去化解咧？就係我哋咧就喺中宮嗰度咧就係用個銅碗咧就放啲水喺度。咁就可以誒土生金，金生水，咁啊生旺翻嗰個100星嘅。咁就如果我哋要迎接呢個100嘅偏財星或者桃花星嘅話咧，咁我哋可以擺一啲嘅黃金色嘅一啲嘅髮晶啦，或者係啲嘅金色嘅首飾喺度啦。或者都可以擺啲嘅紫晶洞喺度，咁啊催旺翻嗰個中宮嘅土星啊。咁亦都可以擺呢個嘅中宮喺度擺啲嘅桃花咧。咁跟住咧，我哋就講講呢個五黃星啦。五黃星咧就飛咗去南面啊。五黃咧就係呢個災難星嚟嘅嚇。咁呢個南邊就屬九火九子火。咁呢個五黃咧就屬土星，咁啊呢個火咧就生旺咗呢個五黃星嘅啊。咁所以呢個方位就比較兇喺明年嚟講啊。咁我哋一般嚟講咧，我哋就呢個五黃我哋就唔可以黑嘅，只可以化。咁你可以用啲金色嘅嘢去化佢啊。擺啲金色嘅布喺度都得嘅啊。咁傳統嚟講咧，我哋用6個銅錢咧，用銅片咧，同埋用一對嘅銅麒麟咧，亦都可以化呢個五黃嘅。咁五黃就唔可以黑啦，就唔可以擺啲嘅鐵樹喺度啦，亦都唔好擺紅色嘅嘢生旺佢啦，亦都唔好有啲摩打咧就震醒咗嗰個五黃咧嚇。咁呢個宮位咧，明年咧屬於太歲位咧，佢就係五黃位咧，所以就最好就唔好做裝修嘅。咁跟住咧，我哋就睇睇呢個二黑病符星咧，就飛咗去西北邊啊。二黑病符星咧就係即係佢係一個巨門星咧，但係亦都係一個病符星嚟嘅啊。咁西北邊咧就係屬金，咁二黑咧就屬土，咁啊土生金就生旺咗當時嗰個宮位啊，西北個宮位。咁一般化五黃咧，我哋一般化二黑咧，我哋就係用呢個銅爐咧，8個銅錢啦，同埋銅片咧。咁亦都同樣地，我哋就盡量就唔好裝修咧，就以免驚醒嗰個嘅二黑病符嘅。咁跟住我哋睇睇呢個三碧是非星咧，三碧是非星咧就飛咗去呢個嘅西邊啊。咁西邊就屬金，咁三碧咧就屬木，咁啊金克木就克呢個三碧是非星嘅。咁如果要化呢個三碧是非咧，我哋就用呢個紅色嘅嚇，最好就用紅色嘅印鑑啦啊。咁啊化咗啲是非去啦啊。咁因為嗰個宮位咧就係金克木嘅，所以我哋就擺啲水種植物喺度咧，就變咗金生水，水生木咧，咁生旺翻個宮位。咁跟住我哋睇睇四綠個文曲星咧，就飛咗去呢個東北邊啊。四綠木咧就係屬木咧啊，咁東北就屬土咧，咁啊木克土，咁就克嗰個宮位嘅啊。咁克個宮位，咁所以咧我哋咧就又要擺一啲嘅紅色嘅嘢咧，就走去化咗佢啊。咁啊呢個係木生火，火生土咧。咁如果要催旺嗰個文曲星、文昌星嘅話咧，我哋可以擺呢個文昌塔啦，四支毛筆啦，或者四支富貴竹喺度啦，咁記住咧，下邊咧就擺啲紅色嘅墊喺度。
跟住我哋睇睇呢個八白嘅財星咧，八白嘅財星就飛咗去東面啦。咁八白咧就係大財星嚟嘅，咁但係由於而家已經轉入咗九運啦，所以八運咧呢個大財星咧屬於退氣嘅大財星啊。咁但係點都好咧，我哋都可以喺擺喺嗰個東面嗰度咧，擺啲紅色嘅一啲嘅聚寶盆啦，或者呢個貔貅咧啊，或者係一啲嘅發財樹喺度啦啊。咁點解用紅色咧？因為咧當地嘅宮位咧係呢個係木克土啊，即係呢個宮位屬木啊，八白咧就屬土咧，咁啊我哋所以用紅色咧就木生火，火生土，就生旺翻嗰個財星嘅嚇。咁跟住我哋睇睇呢個武曲星咧，六白武曲星咧就飛咗去北邊。咁六白武曲星就屬金啦，啊，咁呢個當地嘅宮位屬水啦，所以生旺咗個宮位嘅，個宮位非常之旺啊。咁如果想催旺嗰個嘅事業啊，或者啲前途啊，咁我可以擺啲嘅金色嘅馬咧，飛躍嘅馬咧，帆船咧，或者啲金色嘅獎杯咧，啊，咁由於嗰個位咧亦都係屬於三煞位咧，所以就最好咧就係擺一隻嘅銅龍龜喺度，就化呢個三煞。咁跟住我哋睇睇呢個七赤嘅破軍星咧，七赤嘅破軍星咧就飛咗去西南邊啊。咁七赤破軍星咧屬金啊，咁當地嗰個西南邊就屬土啊，咁啊土生金就生旺咗呢個七赤，咁所以個七赤就非常之破軍星非常之旺啦。咁我哋要化咗佢咧，就用啲水去化佢嘅啊，乜嘢金生水咁啊泄咗嗰個破軍星去，咁啊要擺啲淺藍色嘅嘢咧，或者黑色嘅嘢咧，咪擺啲水喺度咧，或者擺啲嘅水柱喺度咧。咁就可以同樣得到個效果啦。咁今日呢個視頻就講到呢度啊。如果大家朋友想收到日後嘅視頻咧，請撳呢個 subscribe 啦。咁多謝大家。